好，今日就翻新呢個洗手盆。呢個洗手盆嘅情況就係而家甩晒漆㗎啦，咁要重新翻新啦。好，而家開始。好啦，睇下幾渣啲劣質嘅漆啊！幾渣？一刮就甩。好啦，洗乾淨，刮乾淨。好，做個 massage， 揦佢先啊！好啦，搞掂晒。好，叫個客過嚟睇睇先。細伯可以過嚟望望喎。係。過嚟睇下。嗱，而家係擰嘅，咁就唔好掂佢啦。係。OK 嘅效果，到時用先算啦。反正而家應該望上去滿意啦。之前嗰啲咧漆面唔得啊。咁而家用啲進口嘢，應該 OK 嘅。係。係咪 OK 啊？呢邊？一陣間我搞埋嗰邊去。係有冇效果 OK？咁追加多一個洗手盆，都係要翻新嘅。好，而家就搽咗清潔劑，等佢幾分鐘先。好啦，做好晒保護，準備開噴。噴完晒，睇睇個效果先，立立令嘅。收工，又一單，下集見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